而家呢個世代咧，真係太多新事物啦。我哋作為一個80後啦，相信對好多呢啲新事物咧都有唔同嘅見解啊。就好似咧以前20歲出頭啱啱讀完書啦，咁當其時流行咩 Wave Party 啊嘛，即係去嗰啲 disco 係嘛，去夜蒲啊嘛。咁係我一次都未去過其實。咁當時咧最興流行就講咩咧？宣傳唔好食揈頭丸啊、K 仔啊呢啲啊，即係食咗就膀胱收窄，即係好快飲完水又去廁所，搭一程車都搭唔晒，跟住又要落車去廁所。咁當然啦，即係作為一個學生當其時都入晒腦㗎啦，同埋要睇翻你嗰個圈子㗎嘛，你側邊嗰啲人都冇人食呢啲嘢嘅，你邊有渠道去揾到呢樣嘢呢？加上以前個網絡咧冇而家咁發達啦，揾一樣嘢唔係話你想揾就有㗎啦。咁隨住時間成長咧，其實我哋一向都冇諗過話要試呢啲嘢嘅，咩新奇刺激迷幻咩蘑菇嗰啲嘢啦。咁你都知啦，即係會損害個神經系統對身體有傷害嘅，點解要去試呢？喺某啲嘢咧公認係會影響到自己嘅情況之下，有咩誘因驅使你要去體驗嗰樣嘢呢？我成日都強調話要不斷試唔同嘅嘢，但係喺呢啲已經公認標籤咗係一個有害嘅嘢嘅時候呢，理應就應該要遠離佢啦。今時今日呢，啱啱講嗰兩樣嘢 K 仔啊、搖頭丸、揈頭丸嗰啲呢，已經我都唔知係咪絕咗跡㗎啦。而家取而代之係咩呢？太空油之前都有多啲人食電子煙嘅，後尾又禁咗煙之後呢，即係法規嘅問題，咁都少咗人食啦。即係食煙都係唔好啦，對身體危害健康嘛。呢啲不法商人啦，即係都幾犀利嘅。佢哋用咩嚟做 marketing，可以引到一班後生仔呢去投入、去熱衷去做嗰樣嘢呢？即係可能就係話幫你減除壓力即係消除呢啲唔好嘅習慣，脫離下現實咁樣。即係咁食太空油係咪可以逃避現實呢？即係吸咗落去 wing 下，迷迷糊糊咁樣。咁有啲甚至乎話會斷片添喎，乜都唔記得大前提就係呢個嘢係一個商業行為嚟㗎嘛，人哋要賺錢啊嘛。咁你即係吸毒上咗癮，不斷咁要俾錢去食。咁你作為一個學生有冇咁多錢去消費呢？如果長期咁樣去做，而對身體有永久性嘅損害，你要做好多嘢先可以彌補到喎，甚至乎彌補唔到添。咁你會唔會覺得即係愧對咗屋企人愧對自己？我唔知會唔會膀胱收縮即係好尿頻咁樣啦。但係你記憶力衰退對你即係往後讀書嘅發展啦、職場嘅發展都有好大嘅障礙。咁所以咧，作為呢個年輕人應該要即係抵抗呢個誘惑唔好咁易中計，真係要遠離毒品我覺得就應該喺呢個朋輩嗰個互動方面咧入手就會比較容易啲嘅因為青少年咧都好受朋輩影響，而且呢樣嘢咧都係一個好深遠嘅傷害，所以我覺得政府做呢個防毒推廣嗰個意識上面咧要強啲，同埋加強個罰則。即係你濫藥固然係唔啱啦，吸毒固然係唔好啦但係應該要從源頭去出發去堵截啊嘛。我唔知香港啦，毒品禍害咗唔多唔少嘅人咁戒毒亦都有一定困難嘅，即係等於戒煙都唔係個個戒到啦。咁喺地球另一邊嘅美國咧，濫藥嘅情況更加嚴重添。咁希望呢啲風氣咧，即係全球都慢慢係減低，即係唔好對任何人構成深遠嘅影響就好啦。有啲嘢咧冇得後悔嘅，真係一次都唔好試一杯水倒咗啲顏料落去就翻唔到轉頭噶啦。希望你都冇受呢個毒品嘅禍害啦。